好，今日要講嘅係 D12，咁就係最後武士啦。總之就係其實係一個美國軍人去咗成為咗呢個武士啊，咁係經典嘅電影嚟嘅。係啦，咁有一樣嘢要抱怨嘅，佢手型真係好少。佢手型因為佢係一個豪華版嚟嘅，分別就係有佢嗰個軍服嘅版本啦，同埋佢着為呢個嘅日本武士嘅版本嘅，咁但係手型就真係少啦。係啦，佢上一隻係出宮本武藏嘅，之前都讚過佢做得係好靚嘅個盔甲。係啦，咁佢手型淨係得呢個已經係攞呢個劍嘅手嚟嘅，跟住武士版嘅佢已經係決定嚟係揸劍嘅一個手型，同埋最後嘅一對拳頭冇啦。咁先講佢呢個軍服版本啦。咁佢呢件褸呢個位置咧係一個拍鈕嚟嘅，所以係可以解開佢嘅。咁入邊亦會見到佢係有嗰件衫啦。入邊件衫咧就係用黏貼貼實佢嘅。咁你呢個拍鈕係可以即係扣翻實佢嘅。咁就做翻啲鈕啦，啲鈕就黐上去嘅。係啦，咁先講佢係豪華版啦，佢有兩個衫嘅咧。咁佢係有呢個嘅呢個應該係佢軍服版本啦。呢個湯告魯斯佢係美國退咗軍人嚟噶嘛。咁但係我覺得就略嫌係差嘅，因為先講佢個質素啦。佢呢個應該係金色嘅，但係佢係換咗個黃色啦，跟住啲鈕啦，跟住個扣啦，呢個又上翻金色喎。但係條帶咧就係一啲黃色嘅帶嚟嘅。我應該覺得唔係咁嘅黃色嘅帶，完全都唔夾嘅。跟住鞋啦，佢就嗰個磁石咧，直接係整咗個鐵落去，佢都冇蓋到嗰個油到佢。即係正常嚟講，你呢個位應該黑色墊咗佢噶嘛。跟住咧抹大抹唔到大啦，係啦。咁變咗另外咧，佢呢度有一條金帶嘅喺呢個位置，但係車落去又唔同色嘅，同呢個金色。係啊，唔係一致嘅咩？我覺得應該係一致嘅。咁即係變咗呢度呢三樣嘢唔一致咯。咁真係好遺憾啊！咁跟住先講佢個可動啦，隻手啦，90度嘅，跟住雙關節嘅，接得埋嘅。擘大隻腿啦，一字馬做唔到，壓腿咁多嘅啫。90度嘅踢腿啦，跟住雙關節嘅腳啦。咁冇做襪啦，跟住呢度見到佢個腳踝啦，同埋呢個鞋啦，呢度好差啦，變咗個感覺上。咁我覺得可以換素體嘅，跟住有蝴蝶關節嘅喺呢個位置，少許啦 feel 到嘅，不過唔多啦。但係舉手就算叫做唔錯啦，可以舉手90度嘅一個舉手嘅動作，好緊要嘅。跟住轉鞋啦。腳可唔可以轉動咧？少許啦，可以轉動。手咧可唔可以轉動咧？可以嘅，360度旋轉都得嘅。跟住頭係一個連頸嘅設計啦，呢度有一個拍鈕啦喺度嘅。咁一樣啦，冇做一個手袖啦，冇做一個襪俾佢啦。呢兩 part 就真係扣晒分啦。咁佢嘅配件就有一把西洋嘅軍刀啦，做得幾靚嘅呢把軍刀係。跟住個殼嘅一個質感都幾好嘅，呢個劍頭咁樣嘅係咁多嘅。咁頭雕方面咧，似唔似湯告魯斯咧？6成咯，還可以啦。有一個啦，佢就做咗個光頭啊，因為要戴頭盔。咁都係啦，我覺得唔似嘅，反正呢個光頭，雖然都有5成啦。我覺得呢個光頭嘅一個感覺咧，實物睇咧，我啊覺得佢似陸戰俠多啲嘅，係啦。咁我略嫌係差過上次做呢個嘅幕府將軍真田廣之嘅，真田廣之似好多嘅。佢係唔係話嘅？我都揾到阿湯哥嘅樣嘅，喺實物度睇，即係有啲角度限定都揾到嘅。但係正面睇咧，我都係覺得佢係 You Fell the City 咯。呢個嘅 Green Arrow 唔知點解個神髓嘅感覺就似啲嘅。
係啦，咁同樣啦，我睇下佢有冇啊，好明顯呢個靚啲嘅，佢咁嘅成本喺晒呢度啊。個磁石係有遮住嘅，揾咗個黑色嘅海綿遮住嘅。咁其實佢嗰度有少少黑色得噶。你睇下，咁樣你真係爭好遠啊！擺埋一齊，點料子咧？咁嘅，咁跟住掹咗我哋把刀出嚟先啦。跟住佢有好多扣啦，金色嘅扣啦，有上晒落去啦，好細節嘅，好 detail 嘅。跟住好似之前無虎將軍咁啦，啲所有裝甲都用繩繫上去嘅，即係連繫上去嘅，咁係非常之靚嘅。係啦，咁壓腿咧，佢全部都扶住嘅，一樣啦，壓腿一樣會俾呢個甲捉住啦，所以其實係低可動嘅。跟住雙關節啦，佢可以跪低嘅，冇問題嘅。跟住舉手啦，一樣可以舉到上去90度嘅，咁算係咁啦。跟住90度嘅手啦，多少少嘅佢呢個關節，但係都係差唔多90度嘅，多少少嘅。跟住雙關節嘅手啦，可以去到好多，但係會俾件衫頂住啦。係啦，跟住隻手啦，可以轉動啦、扭動啦，冇問題。有冇蝴蝶關節咧？少許啦，唔多嘅。咁跟住呢個位咧係可以掹走佢嘅，掹走佢會遲啲啊，但係就會覺得佢條頸好長。呢個護墊咧，剪翻落去嘅，係啦，攝翻入去件衫入邊嘅。跟住後邊咧，亦有晒佢啲裝甲啦、細紋啦。咁但係個左右咧就冇噶啦。跟住烏低身啦，好少嘅啫。後仰咧都係咁多，唔多嘅。咁跟住腳踝啦，一樣嘅，我覺得還可以啦。咁同埋有一樣嘢咧，呢個底部亦有啲金色嘅扣咯，做得好靚咯，特別精美啊！呢個 body 有個問題啊，都係盔甲太重，係會跌嘅。精美嘅頭盔咧，個花紋都有噶，小心呢個位好易會甩啦，傷得冚少少，同埋好易咬爛佢啦，小心啊！好薄，但係佢成個頭盔個金屬感係出晒嚟，我覺得佢真係好精於做呢啲頭盔嘅。佢有一個呢個扣啦，不過啲繩要綁得好啲啦。係一個空嘅金屬嘅扣啦，亦有一個面具啦，個面具好靚嘅，做得金屬感係非常之充沛嘅。俾翻少少光大家睇啦，咁樣嘅，做得幾靚嘅。咁佢裝甲咧係好靚嘅，啲金色啦，個底咧亦有到金色嘅喺個底部度嘅。幾靚嘅，呢啲扣可以做晒，跟住呢度全部用繩綁住呢啲重裝甲，金色係幾靚嘅。武器咧有兩把武士刀咯，一把黑色嘅，佢有紋到一啲字喺呢把劍身度嘅，好靚嘅把刀做得係，不過可能睇唔到啦，可能好鬼實嘅。係啦，我睇下可唔可以影翻張相交代啊。跟住一把紅色嘅，都係金屬嘅，做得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跟住佢仲有個木座啦，就可以放頭盔嘅，係啦，掛晒啲配件上去嘅。跟住有個木箱啦，墊高佢嘅，係啦，個木箱我覺得應該係要整到佢開到嘅，但係佢冇整啦，咁啊略嫌就係差啲啦。咁跟住呢個木架啦，可以，我記得幾靚嘅。可以放武器嘅。喺高度方面咧，佢哋咧就同 Mezco 一樣身高，同 HF 咧就 HF 就矮佢半個頭。咁搭尾換我諗都 OK 嘅呢個 size，即係 ML 嗰啲都已經即係 fit 晒嘅咁樣嘅。佢嗰個磁石嘅底座咧，個鞋其實係俾你吸住喺佢個磁石底座度嘅，醒目嘅設計，但係真係有一個就做得特別 hea 啦。我講翻值唔值大家買咧？我覺得裝甲就真係靚嘅，同埋最後武士真係靚嘅。
話係真係隔離嗰個豪華版，佢嗰個軍人嗰個服裝咧，就真係起咗少少，即係話個質素就差得好交關啦。咁變咗即係嗰方面就喺度扣分啦。咁但係整體都真係幾靚嘅，做得係。咁啲武器啊都做得係靚嘅。咁跟住木嘅素材、木嘅一個特點係唔錯嘅嘢。咁可動嘅真係硬傷咧，繼續係唔得㗎啦，同埋企唔穩啦，裝甲太重啦。佢其實真係要解決佢個問題啦。咁同埋其實個素體都係，如果可以設計得，因為都睇唔到佢嘅關節嘅，設計得再靚啲或者再核突啲都唔緊要嘅。總之個可動可以有得提升啲，即係佢而家做唔到嘅就係有盔甲靚，但係可動真係低。如果應該再靚啲，係有盔甲得嚟個可動要有翻上下。咁手啊、腳啊等等，其實有得再做得好啲，尤其是係睇唔到嘅關節，更加有好多嘢咁嘅。咁隔離一個就真係好似東拼西湊，夾硬湊埋出個豪華版嚟嘅啫。佢諗唔到配件夾硬湊出嚟嘅，咁啊真係比較遺憾嘅。好，咁啊都值得大家買嘅。咁最後冇事。咁同埋小心啦，個頭盔嗰個頂咧好易甩啦。咁樣嘅幾靚仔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啊繼續期待 D12 胎嘅其他武士咧，會唔會出埋最後武士？佢嘅反派啦，因為之前出咗真田廣之，再出埋真田廣之多次啦，等等啦，或者其他武士啦，大把嘅武士，譬如宮本武藏啊，或者好多裝甲嘅，或者係吉川家康啊等等啦，奈何劇都有好多。咁佢又唔一定要追電影嘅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我係 Jackie，主講一比12，1比10嘅玩具嘅，拜拜。